沿住呢度咧都好多人釣魚。呢度有劏魚地方啦，有凳啦，但係個 boat ramp permanently closed，呢度都可以釣。今日係4月24號啊，平日係公眾假，好多人釣魚啊。喺呢度上嘅第一條魚真係好細喎。呢個有魚咧。釣咗成晚，終於釣咗一條黑魚。唔雞少。哦，頭先條黑魚係用蝦釣到㗎。哦，撞下嗰啲。水草咁啊。太多水草啊！Fathead 貓魚，我次次都睇唔到佢釣上嚟。見到耷竿啊！即刻走埋去試下先，希望唔係海草啊！而家8點半啊，諗住收竿走嘅，點知有條 fathead。夠唔夠尺寸啊？梗係夠啦，慢慢搞，唔使驚啊，走唔甩㗎啦。